你嘅靈魂係一個奴隸定係自由人？你自己有絕對嘅選擇。還清債務，話俾自己聽，係一個有承擔、言出必行嘅人，對你將來嘅成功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唔好以為還錢會拖慢你成功嘅步伐，反而佢係建立你自信嘅第一步。全部人可以唔相信你，但係你一定要相信你自己。成功只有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你識得約束自己，使少啲。我希望你成功。你嘅靈魂究竟係一個奴隸啊，定係自由人啊？故事嘅主角大白鯊因為爭人錢，俾人哋喺巴比倫賣咗去敘利亞嗰度做奴隸。女主人見佢識得管駱駝，所以開始起用佢。見佢都醒醒目目，好想幫佢。有一日就問大白鯊：你嘅靈魂到底係奴隸啊，定係自由人啊？你肯唔肯同你嘅敵人正面交鋒啊？債務係你嘅敵人，你嘅朋友、你嘅家人，甚至乎你嘅債主借錢俾你，幫你，你辜負咗佢哋，因為你冇準時還錢。你肯唔肯抬起頭同佢講我會還錢啊？所以你嘅第一步就係要承認你嘅債務同埋負起責任。我咧就讀咗超過40本嘅理財書籍，希望咧喺裏邊抽一啲有關還債嘅重點出嚟，變成5個簡單嘅步驟，希望幫大家可以盡快還錢。我都戥大家心急㗎嘛。如果你想立即咁樣學識點樣可以還清債務，即刻 click 入去下邊條 link，你就可以得到我呢一本有關還債嘅 ebook 啦。學識點樣一步步咁樣去還清債務，仲可以學埋儲蓄添，記得唔好錯過啦。仲有啊，記得而家即刻 subscribe 我，多謝。如果我哋係有唔同嘅欠債呢，通常我哋未必可以清楚咁記得究竟我哋嘅總還款額係幾多，同埋每月還款額係幾多嘅喎。所以呢，我就會用一個 Excel 清清楚楚咁樣將每一個款項列出嚟，咁我就可以清晰咁樣去計劃點樣可以擊敗我哋嘅敵人欠債啦。你會見到呢，第一欄呢，我會列出佢哋嘅種類啦，究竟係信用卡啦，係現金透支啊，私人貸款定係問朋友借呢？我會清楚咁樣將每一筆都列出嚟。第二欄呢，就係個欠債嘅款項，究竟總共爭緊人哋幾多錢呢？第三欄呢，就係個利息嘅息率啦。我會呢就會列出呢個實際年利率，方便我之後由高至低咁樣去排列。下一欄呢，我就會列出究竟我係爭緊幾多期，我幾多期先還得完呢？跟住咧，我就會列出每一個月嘅還款額係總共有幾多，而到最後啦，我嘅總欠款係幾多呢？究竟我點樣先至可以有一個整體嘅計劃，可以將佢哋徹底擊敗呢？美國理財大師 Dave Ramsey 就喺佢嗰本出名嘅理財書《Total Money Makeover》嗰度講到啦，我哋要將嗰張欠款嘅 Excel 表咧，清清楚楚咁樣擺喺當眼嘅位置，例如廁所嘅鏡啦，或者係我哋自己嘅工作台嗰度。佢仲話咧，我哋每個月出糧嘅時候咧，第一件事就係要還錢，還完錢之後 update 嗰張 Excel 表編出嚟，擺喺當眼嘅地方。如果我哋發現有多咗嘅錢呢，就要用嚟去減低我哋嘅結欠，仲要擺喺 New Payment 嗰一欄。佢仲話咧，唔好將過去嘅 Excel 表抌咗佢，繼續擺喺當眼嘅地方。佢個解釋就係話，如果我哋眼見每個月都有一個進展嘅時候呢，我哋就會更加有動力去清數㗎啦。如果你想立即咁樣學識點樣可以還清債務，即刻 click 入去下邊條 link，你就可以得到我呢一本有關還債嘅 ebook 啦。學識點樣一步步咁樣去還清債務，仲可以學埋儲蓄添，記得唔好錯過啦。仲有啊，記得而家即刻 subscribe 我，多謝。還款嘅方法咧，通常咧就有2種。第一種就叫雪崩式，就係將你最高利息嗰個欠款啊，首先還咗佢，因為咧佢係最貴嘅。第二種咧就叫雪球式，就係將你最細嗰個欠款首先還咗佢，因為咧咁樣你就會更加有動力
一個欠款咁樣擊破喎。而我咧覺得兩種都唔 OK，因為咧如果我哋爭緊卡數或者係信用卡透支嘅話咧，佢哋嘅利息支出通常咧就係高達26%至30%嘅喎。如果你想還得平啲嘅話咧，我就建議將所有嘅欠款集合埋一齊，用一個叫做結餘轉戶嘅貸款咧，將利息減到8至10%，咁樣咧就係一個最有效、最平嘅還款方法啦。如果你係未能成功申請結餘轉戶嘅借貸咧，好可能你就要去下一步申請卡數清嘅借貸啦。一般嚟講咧，利息係會比結餘轉戶嘅借貸咧，利息8至10%咧，相對係比較高。不過咁喎，佢哋嘅還款期咧係可以長達7年嘅喎，但係咧你就要提供你信用卡結欠嘅證明咧，先至可以申請到卡數清嘅借貸嘅喎。我就問咗幾間唔同嘅財務嘅機構啦，包括 DBS， 佢哋嘅利息咧大概係13至15% 度，係可以有7年嘅還款期。WeLend 咧就冇同我講佢哋嘅息率，但係咧都係有長達7年嘅還款期嘅喎。我都經過一個財務公司咧，佢就介紹我可以用大新，就話咧信貸評級比較低都可以申請到。咁你哋咧下一步咧就係要去打俾唔同嘅財務嘅機構，睇下邊一個可以俾到最低嘅利息你，等你可以還清你嘅款項啦。聽到呢度，你好可能已經開始心急啦，因為你已經知道你冇辦法再喺其他機構嗰度借到新錢去減低你嘅每月還款額㗎喎。不過咪 stop 個 video 住，我仲有辦法。你而家咧就可以打去你欠款嘅機構要求減息。如果你想立即咁樣學識點樣可以還清債務，即刻 click 入去下邊條 link，你就可以得到我呢一本有關還債嘅 ebook 啦。學識點樣一步步咁樣去還清債務，仲可以學埋儲蓄添，記得唔好錯過啦。仲有啊，記得而家即刻 subscribe 我。以下呢就係模擬對白。Hello， 你好，我姓游，我想將我嘅欠款呢就轉去其他銀行嗰度清，想睇下你哋公司有冇其他嘅減息方案俾我考慮。麻煩你將我轉去你哋嘅主管嗰度俾我了解一下。當佢哋聽到你想將你嘅欠款轉去其他銀行呢，佢哋知道自己有機會失去呢單生意，佢哋咧係會想你留低嘅喎。而你嘅目標咧就係由你而家嘅利息支出好可能係26至30% 咧，減到大概係8至15%。如果佢哋俾你嘅方案你聽唔明嘅話，你直接叫佢哋用佢哋嘅方法解釋多次俾你聽。如果都聽唔明嘅話，叫佢哋留低佢哋嘅電話俾你，你話有問題再打俾佢。一般嚟講咧，呢啲機構應該都已經有指引點樣去處理呢啲想轉走你嘅欠款嘅情況㗎喎。如果你打嗰間係唔成功嘅話，唔緊要，唔好氣餒，繼續去打下一間，一間一間咁樣去試喎。恭喜你！如果你睇到呢一度嘅話咧，你有救啦。我都係因為行到呢一步啊，先至救翻我自己，都係因為呢本書 It All Starts with a Budget 裏邊教嘅方法，將我喺欠債200萬裏邊救翻我出嚟喎。當時咧，我係因為過度借貸去投資買樓。如果你想知道我點樣搞掂呢一筆欠債，記得睇我呢一條片啦。呢一步咧係最緊要嘅一步，一般人叫佢做預算。我咧就叫佢做案件重組，因為咧佢可以將我哋使錢嘅壞習慣咧一項一項咁樣揾出嚟。而家咧我就教你一個快啲嘅方法，點樣去做一個估算。首先咧，我哋要將開支列出嚟，每項作出一個估算喎。譬如話飯錢啦，如果我哋每日係用200蚊，就將佢乘以30日，等於咧就係6000蚊。車費來回如果搭地鐵係20蚊，將佢乘以30日，600蚊。租金啦，同埋電費、電話費同埋寬頻費，仲有買衫嘅開支。如果你唔係赤身露體嘅話咧，我建議呢個開支咧應該係0喎。仲有小朋友嘅開支啦，奉獻。如果你係基督徒嘅話咧，我哋會將1/10交俾神。如果你未去過教會嘅，我建議你去聽下
教會嘅道理喎。仲有咧就係保險同埋交稅啦。然之後咧，仲有就係喺調查裏邊發現冇錢都要去嘅旅行同埋家具都要將佢列出嚟。到最後啦，就係儲蓄，我哋應該將佢排第一，唔係將佢排到最後嘅喎。好似富爸爸嘅教導，我哋應該先將錢俾自己，先至再交俾人。呢個就係佢最大嘅哲學 ，Pay yourself first 啦。而家咧就係將你嘅人工減去你所有嘅開支，睇下剩低嘅錢你夠唔夠還款啦。如果唔夠嘅話咧，你有兩樣嘢可以做。第一樣嘢咧就係減低你嘅開支，越大嘅開支我就建議 cut 先，因為成效越快。譬如話你嘅租金可唔可以搬翻屋企住啊？或者係叫人哋分租咧？出去食飯你就唔好諗住啦。買衫唔好買 ，gym 嘅 membership 麻煩你 cut 咗佢。保險咧我就唔建議你 cut， 因為咧有用嘅時候咧真係好幫到你嘅喎。第二樣嘢你可以做嘅就係睇下你嘅還款額可唔可以降低，譬如話轉去一啲結餘轉戶嘅貸款咁。剛才咧我就提到預算係好比一個案件重組咁樣。譬如我自己咁講啦，我當時嘅問題咧就因為冇儲蓄走去借錢買樓，原來咧一心想投資可能都會用錯方法嘅喎。不過咁又唔使驚喎，只要我哋肯花時間去計劃下我哋啲錢點使，經常做 review， 咁就應該唔會出問題啦。我就記得《Psychology of Money》本書裏邊咧有一樣嘢講到儲蓄，我想讀俾大家聽。佢就咁講啦 ，So people's ability to save is more in their control than they might think. Savings can be created by spending less. You can spend less if you desire less, and you will desire less if you care less about what others think of you. As I argue often in this book, money relies more on psychology than finance. 原來咧，使錢咧係因為心理多過係一條數學喎。你又記唔記得你買啲貴嘢嘅時候係想話俾人知你有幾掂呢？但係事實係人只會介意自己有幾掂，冇人會介意你幾掂㗎喎。做完預算之後咧，我哋就要建立我哋嘅緊急備用現金，同埋睇下有冇其他揾錢嘅方法啦。我想話喺我拍片之前嘅2個星期咧，我啱俾人哋 redundant 咗。好彩之前加人工同出 bonus， 我都冇選擇去提升我嘅生活質素，所以我而家先至可以坐喺度同你哋講呢一番説話，唔使走去揾 part time 住。我哋咧一有機會就要儲起緊急備用現金。第一個目標咧可以係3萬蚊，而我哋而家最大嘅考驗咧就係睇下我哋有冇能力用其他方法去揾錢，盡快還錢喎。第一樣嘢我哋可以做咧就係賣嘢啦，睇下我哋身邊嘅手袋銀包可唔可以賣咗佢套現。你會發現咧原來呢啲嘢咧係冇乜轉售價值嘅喎，所以咧我覺得如果我哋要買咧，不如買下金銀股票仲實際。起碼都可以變翻錢啦。第二樣嘢我哋要做嘅就係我哋要建立，睇下有冇其他嘅收入來源喎。留意下你自己中意做啲乜，睇下可唔可以將一啲技能變成錢。因為如果你連自己中意嘅嘢都變唔到錢，你唔中意做嘅嘢咧就更加唔使旨意啦。我就留意到咧，而家坊間都好多 weekend 嘅市集啦，啲人會賣手作啦，或者係設立自己嘅咖啡品牌。賣咖啡豆做 cold brew 咁，你亦都可以選擇去 set up 一間 Instagram 嘅 shop， 睇下會唔會賣一啲食品咁樣喎。而我咧就選擇去建立一個理財頻道，拍 YouTube， 希望可以揾外快喎。雖然咧呢啲揾錢方法未必咧可以幫我哋即刻還清債務，但係起碼我哋可以承認自己嘅軟弱。原來要揾多個方法揾錢一啲都唔容易。我哋使錢嘅時候就要審慎啲啦。你嘅靈魂係一個奴隸定係自由人？你自己有絕對嘅選擇。還清債務，話俾自己聽，係一個有承擔、言出必行嘅人，對你將來嘅成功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唔好以為還錢會拖慢你成功嘅步伐，反而佢係建立你自信嘅第一步。全部人可以唔相信你，但係你
一定要相信你自己。成功只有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你識得約束自己，使少啲。我希望你成功。如果你想知道當時我點解欠債200萬，同埋我用咩辦法喺200萬欠債裏邊爬翻出嚟，記得睇我下一條片。